你知阿蘭若只會見到啲咩噶啦？一隻千年樹妖，兩條好毒嘅蛇妖，數之不盡嘅妖怪。我靈災神向大家承諾，等陣一定會上山揾到水源。等陣同我一齊上山。吓！上山！去蘭若寺條路喺嗰邊。去，祝你一路平安，英年早逝。喺呢度，喺呢個蘭若寺，喺呢個就只有一個字，呢個就係我。你叫咩名啊？寧采臣。我叫小倩。為一隻妖，妖美黑烈，燕赤霞，你真係死性不改。你到底係咩人？我同你有咩關係？我係人，你係妖，我同你咩關係都冇。你無端白事嚟做乜嘢啊？我嚟打救你啊！